歡迎嚟到一本會客室，我係新亞文化嘅編輯黃思雅 Soya。喺我身邊咧係親子共讀嘅專家蔡依依，蔡依依歡迎你。Hello， 大家好。咁唔知大家有冇睇過我哋眼前嘅飛躍繪本系列咧？呢套系列咧其實係由香港政府文創產業發展處贊助，由創意創業會主辦嘅香港繪本支援計劃，支援嘅8位本地新進嘅插畫師咧去完成嘅一套無字繪本嚟嘅。蔡依依有冇同小朋友去閱讀過無字繪本呢個讀物咧？有，我經常都同小朋友睇一啲無字書嘅，我都成日講啦，呢啲唔止係無字書啊，仲係無字天書添。你覺得呢啲無字天書有咩魅力可以吸引你同小朋友去閱讀咧？嗱，最主要咧，其實咧，佢係圖畫豐富啦，完全冇文字啦，咁即係我哋冇文字嘅負擔啦。但係透過佢嘅圖畫咧，我哋可以陪小朋友咧進入想像嘅世界啦，亦都可以幫助我哋嘅小朋友咧一路去追蹤故事嘅發展，甚至可以培養佢嘅表達能力。因為當你同小朋友一齊睇無字書嘅時候咧，其實咧佢有好多嘅線索咧，令到個小朋友咧好想用佢嘅説話咧嚟去講出佢嘅感受嘅。冇錯，喺圖畫與圖畫之間，如果佢哋想有組織咁樣去表達個故事嘅話咧，佢哋咧都要用一個好好嘅觀察力同埋佢哋嘅邏輯推理能力咧，先可以組織到成個故事嘅來龍去脈嘅。冇錯啦。咁既然係咁，今日我哋就嚟逐一講一講我哋以下呢8本嘅無字繪本究竟個內容係乜嘢啦。我哋今日咧要介紹來樂樂所寫嘅《你並不孤單》喎。你孤唔孤單啊？我梗係唔孤單啦，我咁多朋友。冇錯啦，嗱，但係咧，我哋同小朋友一齊睇呢一本書嘅時候咧，我哋發現咧，呢個小朋友咧就好似表現得好孤單喎，因為佢一個人坐咗喺床上邊啦，一個人望住咧街外啦，佢好似好想同人哋玩，但係好似配合唔到咁喎。當我哋同小朋友一路揭呢一本書嘅時候咧，見到呢個男仔佢喺度坐緊地鐵咧，佢發現咗一個星球喺出邊漂移啊！咁究竟係咩咧？飛船啊 ，UFO 啊！呢個 UFO 嚟嘅。冇錯冇錯。嗱，喺呢個過程裏邊咧，當我哋同小朋友一齊睇啦，我諗小朋友咧除咗咧係留意緊呢個 UFO 之外咧，Soya，你有冇留意到佢有另一個人係注意緊佢啊？有一個小女孩咧，成日都喺佢身邊嗰度嘅喎。係啊，於是咧，我哋一路追蹤住呢個男孩啦，一路睇緊佢去到邊度嘅時候咧，就正好似咧一啲即係人嘅經歷啦，上山下海，冇錯。嗱，去到呢一度咧有好多水母啊，係咪啊？咁啊小朋友一睇咧，佢就喺度數緊啊，究竟有幾多隻水母喺度漂浮咧咁樣啊？不過咧有一個位咧，我都好想同你討論啊，亦都係我哋有好多家長咧都希望同小朋友一齊去傾嘅。嗱，呢個小朋友咧，佢覺得男仔係覺得好孤單啦。咁咧佢去到一個場地咧，個森林裏邊咧，好似一個中秋節咁啊，係咪啊？冇錯，大家都攞住燈籠啊，喺度玩緊，喺度賞月喎。咦？個女仔攞住咩？個女仔都係攞住 UFO 形狀嘅燈籠。你估下我哋嘅小朋友會唔會跟住呢一個情節去返前邊嗰一頁，然後喺坐呢一個地鐵嘅時候都見到呢一隻 UFO 咧？冇錯。咦，咁呢個好有前後呼應喎。冇錯。所以當我哋一路進入呢一個故事啦，去到呢個燈塔咧，我必須要停一停啦。我就好想同我身邊阿 Soya 妹妹咧一齊去討論一下啦。啊，點解佢會咁大聲喺度呼喊嘅？佢做緊咩啊？我諗佢喺度向住山嗰度咆哮啦，去咆哮出佢自己嘅唔開心啊、唔愉快嘅情緒出嚟咯。喺個過程裏邊咧，我見到呢個小女孩咧都好不解嘅。咁我哋同細路仔一齊去傾呢一本書嘅時候咧，我諗家長咧都好想咧，讓我哋嘅孩子咧去代入到故事主角嘅情緒。佢呼喊緊啲咩咧？有時候你屋企嘅細路仔咧都無端端喺度呼喊嘅。咁我哋都好想知道佢係咪有啲心情唔好啊？佢嘅情緒點解會咁波動啊？咁樣嗱，雖然咧呢個男仔咧係好孤獨，佢一個人。好似冇人理解佢，但係一路睇落嚟啦，其實每一頁咧，我哋追尋咗個線索咧，都見到佢有一個女仔陪住佢嘅喎。冇錯啊，呢個女仔咧，其實係都同佢咧係有個相同嘅興趣嘅。係喎，不過咧，如果當呢個男孩有情緒唔開心，你估佢個朋友會點咧？原來我哋見到呢個故事裏邊個朋友咧，都因為男孩嘅不快樂咧而有所影響，佢都好似感到孤單。唔開心咁樣啊！
然後我哋繼續再睇落去，我哋就發現其實嗰種嘅孤獨感好快被攻破啦。男孩同女孩最終佢哋去到一個位置，而呢個位置喺邊度呢？咁啊，當然你哋一定要買呢本書翻嚟睇下，你哋就會揾到啦。不過我哋可以俾個 tips 嚟你哋嘅，佢哋兩個最後尾開唔開心啊？梗係好開心啦！點解會咁開心嘅呢？就要等你哋一齊去尋找答案啦。不過咧，我都要同大家講下，共讀一本無字書咧，其實最開心嘅地方咧，就係你見到我同 Zoya 咧一路好享受，一路去揾緊故事嘅主角佢一種嘅情緒，佢嘅感覺，佢帶動咗讀者嘅一個咩感受。我哋點樣可以將呢一種嘅情緒、呢一種嘅孤獨感同我哋身邊嘅朋友分享呢？我哋可以有好多嘅討論嘅，我哋可以有好多嘅 tips 嚟話俾自己聽。當你有一個咁嘅感覺嘅時候，你可以點做？亦都咧，我知道你都好希望能夠有一個朋友能夠明白自己，冇錯，有共鳴，冇錯，同埋明白自己，就係我哋好想你哋一齊嚟睇呢一本書。呢一本書叫咩啊？你並不孤單，你並不孤單㗎。